上次應承咗大家講5個好評，最尾講得3個咋，我今集一定要講夠5個。咁你講唔到咁點先？如果我講唔到嘅話，我片尾送啲優惠券俾大家，所以留意到片尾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第一個有料，食咗1個月9XL 大碌膠之後呢，下邊變得勁硬啊！加油啊，師兄！我食咗9 King 20日左右，已經可以做到30分鐘勃起100度，仲勁過90度。唔知你有冇90度呢？前3日買咗69，今日起床好硬啊！呢個69真係好有料啊！多謝，哇咁多人話我哋啲嘢有料嘅。下一個試過好多所謂嘅保健產品啊，成效都冇分別嘅，係得你嘅產品呢，我試過之後呢，有明顯嘅分別啊。點解呢？因為出邊嘅產品好多時，譬如馬卡淨係得馬卡啦，然之後個濃度又好低啦，變咗食咗好似拗痕咁，梗係冇用啦。譬如你一日食2粒米嘅，梗係唔飽啦。但係我哋嘅產品濃度好高，而且營養成分非常之充足，所以呢，一嚟就3碗飯，梗係飽啦。好，最後一個啦，佢話啱啱度完啊，哇14點幾15 cm 啦，已經去到。佢本身咧應該10 cm 左右噶咋。佢話條嘢熱辣辣啦 ，feel 到跳動啊，即係咧衝去得好勁嘅時候咧，就會 feel 到跳動啦。佢話咧冇扯喺褲外面望嘅時候咧，都覺得脹咗啊。其實脹咗好尷尬，如果你都想咁尷尬噶，快啲 WhatsApp 我，耶，講到5個啦！